man，唔該，我哋想咗你幾分鐘，一齊裝呢個小運動，唔係做問卷，唔係 sell 嘢，只係一個愛嘅行動，向所有人講聲多謝。今期興講多謝 ，Ready Go and Listen。我哋讀書考試有時頹頹地，心情唔好上堂有時冇心機，永養多得校長老師你哋堅持唔放棄。Yo Yo，Come on everybody，let's get ready， 聽下你哋多謝，你哋感激阿爸同阿媽湊大幾個哆來咪花，有時我哋都幾大頭蝦，有你哋喺度仲有咩好怕？爸爸媽媽 You are my favorite。Yo，Come on。Everybody let's get ready， 聽下你哋多謝你哋。隔離嗰位同學仔，一份碌屎兩份睇，有時一個人我有啲淆底，多謝你陪我傾偈。Yo，Come on，Everybody let's get ready， 聽下你哋，多謝你哋，我嘅朋友，我 like 你，我 like 你，我 like 你。Facebook 有你做 friend 底。Update status 俾你睇，踢你 share 好過擠，人人讚好過個 like。好，多謝晒咁有活力嘅年輕人啊！